尾班車2蚊2折。希望佢識揸車啦，睇一下過山車。呢個好似係邊度片邊影㗎？係啊，冇錯。頭先啲黃牛就係入面揾咗隻好大嘅，你而家唔會睇到，都係藍。有隻牛喺度食垃圾，我一嘢攔住佢衝出去。之後咧有冇俾分飛啊？嗰隻啊，最好冇啦。嗰隻牛食垃圾啊！又可以食垃圾。我黐線啊！下一站。三淵正石，真係直接。喂，魚腩佬都冇半成嘅，就好佩服啲魚腩佬啊！
我靠，冇見到人，冇見到人。抄完整寫跟住係咪我哋嘅花華語、喐華語、英華語、譯華語？又係呢種車啦。啊！突然間講，唔係因為係私家車啫。唔係，其實佢嚟嘅時候個刺激啲，陣間嗰下真係刺激，陣間梅波架嗰下真係。你覺得？係啊，嗰下真係刺激。希望係啦。深屈道口，我哋就嚟到啦。深屈道口轉上。Sunwell Junction。呢個最高我中意。日本旅遊巴係。真係舒服，真係舒服。嗱，上面住所就我平㗎啦。唔係呢個7.9咋。或者呢個唔係即係頭先嗰個過山車啦。係咪最緊要安全都係？係啊。呢個上網未必經。我第一下以為山海亭，石門島真係有個地方叫山海亭。啊，邊個打電話嚟咁衰咧？cut 咗你先。如果你阿媽呢程係我最後一次搭。即係話電話咁衰。啱啱。跟住接咗。唔係我阿媽嚟嘅。嚟啊！呢個仲要，睇就。演算法呢個。係咯，邊個打電話咁衰？面喎。應該嫌衰啊！邊個打電話咁衰啊？沒有人，那是假的。唔係，你睇下楊經部電話，邊個打電話咁衰啊？邊個打電話咁衰啊？第二下我定過嘅。各位望下，到啦。廣明市集，哇！快！係啊，呢個好快㗎咋。呢度都。我中意呢個轉彎，就真係舒服。The Rainbow System。哇！我哋講得大有錢，最開心嘅一次。嗰座橋係咩橋？嗰條啊，咩望啊？港珠澳大橋啦，應該。哇！呢個坐單車 OK，哇後邊 OK 喎。係啊。嗱，陣間翻東涌嘅啫，行曬長路啊嘛。我哋 skip 咗東涌，我哋翻去梅坡先。OK，我哋呢啲叫咩啊？印象中啲話記我，好似叫我多啲喎。真係鬧呢個。落車啦，落車啦！擘大隻眼，個位就係到我原子站啦。我哋去呢個
個位搭車，呢個位2號巴士。有。請離開車廂，並緊記。